我哋大概係接近400份啦，咁我哋都希望係按照選管會嗰個門檻啦，同埋我哋亦都會有啲緩衝嘅數字啦。咁其實係咯，咁我哋希望咧係能夠咧係先提交提名，係能夠有機會咧係參與今次嘅立法會選舉。其實亦都好希望係有機會繼續去服務市民。咁一屆主要關注嘅問題係邊一方面？其實我諗咧，我哋一直過去嘅方向都係希望去講理據啦，去做實事，去諗辦法揾出路。咁確實呢幾年嗰個社會環境變化好大，無論係之前嘅疫情啦，同埋而家經濟嘅一個向下啦。咁其實我哋都好希望繼續維持我哋嘅風格。喺呢度都想講啦，其實過去4年我作為議會嘅新丁咧，都非常之感受到啦，其實政府喺聽取真正民意上邊咧，往往都有唔少嘅落差。呢啲落差亦都會導致咧施政咧，其實係冇辦法係貼近居民所思所想、社會發展所需。咁所以我好希望我哋會繼續堅持我哋務實理性嘅一個施政態度。更加重要咧，我哋仍然係堅持同埋係願意咧係成為政府同埋社會之間最有效嘅溝通橋樑。我哋會隨時反映晒真實嘅一啲民意俾政府。我哋好希望咧，政府去認真聆聽、謙卑聆聽呢啲民意之後咧，先至去做出一啲決策。咁你會睇到我哋過去嘅工作，包括無論過去嘅觀音像，無論過去我哋好多嘅一啲就業政策嘅反應，或者一啲實際個案上邊，我哋推動翻政府去改變呢個政策。儘管我覺得有好多時我哋都冇辦法做得更好，但係我覺得我哋過去做嘅事，正正證明我哋呢條路係應該行得通，亦都係居民所需。咁但係亦都希望大家明白啦。我覺得而家呢個社會環境變化真係好大。我哋都好希望今屆選舉係能夠保住我哋嗰個席位，繼續去服務市民。係。候選成員嘅名單同埋政綱方面準備成？其實真係唔好意思啦，因為我哋真係咧資源有限，我哋一直都係處理緊我哋日常嘅工作。其實好坦白，包括選舉提名等等，我哋都只係去應付到滿足呢個門檻為主。其實亦都好坦白，選舉名單等等，我哋都未有最後嘅決定。咁但係我哋係確實係會有一啲初步嘅方向，但係我哋都要同團隊去認真商議。咁但係我哋真係好希望，如果市民覺得我哋應該要留喺度嘅，我哋好希望我哋真係可以留翻我哋嘅席位，服務市民、服務社會。更加重要係真係做好一個立法議員應該做嘅政府同埋市民之間嘅橋梁角色，真正去反映到一啲貼地嘅民意俾政府。林生，除咗而家你所關注嘅議題之外，仲有啲咩新嘅議題你想關注，同埋之後會擺落個政綱嗰度？我要強調咧，我諗大環境嘅轉變咧，已經當然好坦白啊。我哋一直都有好多我哋嘅自己喺唔同策略、唔同範疇入邊嘅一啲政見啊等等，我哋都希望咧係能夠一步一步去落實嘅。呢方面我哋從來都冇放棄過。但係正如你頭先所講咧，我諗現在嘅社會環境咧，唔係我哋想做啲乜嘢，而係居民想我哋做啲乜嘢，而係居民想政府嘅施政做啲乜嘢。我哋希望去回應居民所需所想，我哋真係推動落實。其實我諗例如果真係要問我而家啲咩政策，其實唔係我哋諗出嚟，而係我早前已經係施政報告好清楚表達，我哋而家嘅外僱問題已經影響到我哋年青人、專業人士各方面嘅人佢哋嘅就業問題。而呢個就業問題其實亦都連鎖反應，令到大家嘅消費意欲好差，我哋嘅本地經濟更加雪上加霜。我相信呢啲問題唔係我一個人感受到，而係全社會都感受到。我見到政府可能佢會做一啲促進就業嘅工作小組啊，我哋講咗之後，民間反映咗之後，似乎有啲行動嘅。但係好坦白，我覺得呢啲行動咧，仍然都係一個停留咗喺一啲理論上。我哋絕對唔會反對呢啲工作，等同於我哋當年一直支持政府做好多就業配對，就好多培訓就業計劃，我哋要推動。但係我哋反映出呢啲計劃，我哋咪收到好多反映嘅問題咯。冇去落實，冇好坦白，我哋會認真去同團隊溝通嘅。我相信大家都好希望保住我呢個席位，咁但係所有嘅嘢我都要服從團體嘅決定。咁呢個我哋交名單嘅時候會去清晰嘅。呢個唔係我一個人所講就算。至於你話我頭先講嘅係議會嘅嘢，我唔係。我頭先所講嘅係我個人作為議員，我覺得應該做嘅事。至於其他議會嘅同事，佢哋要面向唔同嘅選民交代，咁呢個就係佢哋要向自己嘅選民同埋社會交代。我只係講我哋能夠做、應該做同埋堅持做嘅事。其實你問我嘅表現我只可以一個無奈。點解無奈？係我盡咗力，我自問盡咗力，我亦都盡咗能力去列席晒所有嘅會議，表達我嘅意見。但係好坦白，結果都未如我所望。呢個就係我對自己嘅評價。咁呢個就係我都要同選民講聲唔好意思。以成個議會咧，我相信公眾自有評分。頭先你都講翻政府係聽民意或者一個諮詢嗰個渠道或者係方式，其實唔理想啦，或者聽唔到市民嘅聲音。如果俾你再有機會入去，你點樣改善呢樣嘢？或者你個團隊有人入去點樣改善呢樣嘢？
我唔敢講我一定可以改善到，但係我敢講我一定會堅持我過去4年嘅工作作風同埋堅韌。我會用我實際嘅行動話俾大家聽，話俾社會聽，我哋一定要做到。呢件事等同於當日大家對公音像好不滿，大家都覺得冇嘢可以做，但係我哋用咗最和平理性嘅方式去表達，政府亦都聆聽民意去暫停咗呢個項目。我覺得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例子。當然我亦都好坦誠同大家講，喺我哋處理個案當中有好多成功咗嘅，其實我哋亦都冇大肆宣揚，但係我亦都覺得有好多失敗咗嘅，我哋亦都無能為力。咁所以我只係希望我能夠喺大家如果同意支持之下，有機會繼續用我哋呢種堅韌嘅態度服務議會，為澳門服務。因為我係土生土長嘅澳門人，我好希望澳門一定可以變得更好。頭先你覺得和平理性係咪嚟緊都仲有機會令到政府改變一啲政策嘅方向咧？即係你所指嘅和平理性。我想講，由我零幾年可能10年左右開始正職行入一個社會服務工作，公開去行入社會服務工作。我和平理性，我做政府嘅橋梁嘅態度，從來都冇變過。我感受到大環境嘅好大嘅變化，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再大嘅變化，仍然都要堅持自己嘅初心。咁呢件事我好清晰，亦都冇懷疑。我係憑初心行到呢度，我亦都會堅持我嘅初心。唔該晒。